大家好，今次呢，我哋試下淨係用卡去畫嗰啲 birch tree。咁我就用一張普通嘅卡，咁啊剪咗佢，一張就剪成4份，咁然後呢，就將呢啲角呢，就用鉸剪呢收圓去，唔好刮親自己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開少少顏色，咁首先呢，我就開藍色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呢就用呢個卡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樹嘅側邊啦，咁你就可以用另外一支筆呢，咁就開一啲深啲嘅顏色，咁我哋呢，就可以加啲深啲嘅顏色啦，咁啊點落去，佢仲濕㗎嘛。咁然後呢，用返張卡呢，就喺另外一邊呢，上下咁樣拖啲線啦。咁然後呢，另外一棵呢，又係咁樣。咁你慣咗呢，你就可以呢，兩種唔同嘅顏色呢，就交替咁樣畫啦。咁跟住上邊呢度又畫多一個，咁個粗幼呢，你可以自己控制啦。咁我呢張紙呢，大概呢就係 postcard size 嘅，咁啊比較容易控制啲咯。咁你熟習咗個操作呢，你就可以用大啲嘅卡啊，用呢邊啦，係咪？同埋呢，可以試下多啲唔同嘅顏色啦。咁呢個就好簡單啦。咁然後呢，佢有啲中間呢，你有啲可以重複㗎嘛，即係嗰啲，譬如後邊有一個，咁你咪可以，但係你要用深色啲啦。咁等佢呢，有個前後嘅分別啦。咁呢個幾好玩嘅。咁當然咧，你可以預先起稿先嘅。咁然後咧，你可以咧點啲深色嘅點落去啦。如果有需要，
咁我用翻呢個顏色去畫，咁就簡單啲。咁你亦都可以咧開其他顏色畫埋個背景嘅。咁如果你要畫背景，你就要等佢乾啦。咁然後咧就再畫樹枝。咁我哋而家等一等，下面咧就可以畫少少。咁我當佢係好似一個雪咁嘅地下先啦。咁可以用翻呢個藍色畫啦。可以灑啲點落去啊！嗱，有啲咧你想係做深色啲咧，咁你就可以畫翻個底色俾佢啦。咁就可以分翻佢嗰個前後感。咁你可以畫翻啲枝俾佢。咁如果你需要咧，就可以喺側邊加啦。咁呢個咧就好簡單嘅練習。